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之前同大家介紹過咧卡式嘅85.1.4啊，咁大家都反應都幾好啦，亦都係，只不過嗰陣時咧就係得 E mount 嘅啫 ，Sony E mount。咁啊，亦都同大家講啦，會出 Z mount 啦，咁 Z mount 咧終於推出㗎啦。咁趁呢個機會咧，其實都同大家分享下，除咗出咗 Z mount 之外咧，咁就係咧上咗去個廠度咧，咁啊睇下咧佢個廠咧點樣去揀啲鏡頭啦，點樣做 QC 啦，亦都點樣試啦，點樣為之一個試機嘅標準、試鏡嘅標準嘅，咁啊都俾大家參考下啦。咁亦都訪問咗其中一位老闆阿毛生啦，咁啊大家咧都可以咧喺條片度咧睇到咧卡式咧對啲鏡頭嘅執着，對鏡片嘅執着，亦都對 filter 執着，點解佢可以行到今日呢一步嘅？咁呢條片咧即係叫做同大家去分享下呢一個咧卡式嘅之旅啦。咁無論測試 filter 又或者鏡頭嘅鏡片咧，其實都需要一個分辨率嘅檢測。咁好似佢哋呢部機器咧，就用咗500mm 嚟去測試啦。咁啊，始終靠長焦距咧，先可以知道咧嗰個鏡片咧究竟可唔可以達標啦。咁其實咧有啲機器咧就會將一啲測試咧科學化嘅。咁其實同我哋咧因為 YouTube 去測試咧，真係都幾唔同啊。始終呢啲機器咧都一啲都唔平啊。即係呢個咧係500嘅焦段去測佢嘅。咁正人哋睇到呢個係唔會變稀噶嘛，咁如果咧一放落去咧，呢啲咧佢變咗稀嘅咧，就證明咗佢啲平整度啊，同埋嗰啲鍍膜唔得噶嘛，咁咪裝上去咪降低畫質咯，話嗰啲畫質嗰啲焦距咪稀咗咯。咁其實咧都仲有幾個測試要做啊，咁例如啦透過率嘅測試啦，咁透過率咧就係咧要係達標啦，即係佢哋咧都係好嚴格嘅。咁另外偏色嘅測試啦、反射率嘅測試咧都要做嘅。咁其實嚟講咧，我哋98%同99%嘅突破率咧，表面上係1%嘅差別，實際上咧佢背後嘅成本咧就3倍到5倍嘅差別。點解咁樣講咧？因為佢98%到99%咧。佢提升1%，但係佢嘅成本咧係升加到3到5倍，因為咧佢嘅突破咧係兩個方面，一個咧係玻璃表面嘅打磨，你打磨時間夠唔夠？你98%咧可能講我2個鐘搞掂啦，但係我哋去到99%咧，我哋要打磨到8個鐘或者10個鐘，咁個玻璃表面咧先足夠平整，佢形成一種平嘅光圈出嚟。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個鍍膜。佢鍍膜咧，佢要足夠厚，同埋咧佢鍍得夠精，否則嘅話咧，佢嗰個突破率咧亦達唔到嘅。所以講咧，1%嘅提升咧係相當大嘅嗰種成本嘅投入嘅。咁我哋好多消費者唔知噶嘛，99%同91%同98%，以為聽1%睇唔出啊嘛。其實好簡單嘅，睇佢好唔好，你放大個長焦。而家好多人有啲長焦鏡頭啊嘛，500或者600嗰啲長焦上面，你裝上去，你98%，你嗰啲嚟緊咧，佢會即刻去降低你成個畫質，同埋咧，你嗰啲細節啊係虛咗嘅冇嘅。咁卡式七有個長焦大炮，你哪怕用咗800嘅上面，都唔會降低你畫質。呢啲就係一個區別。咁其實咧，其中咧有一項測試咧要測試2次嘅，就係一個分辨率嘅測試啦。咁大家會見到呢幅塊嘢咧就好熟口面啦，就係 ISO 12233嘅即係 ISO 測試啦。咁其實佢呢塊嘢咧，即係我自己平時測試鏡頭咧，即係以前啲啦，咁就有塊 2X 嘅。咁大家會睇到有 YouTuber 咧，即係用一啲好細塊啦，即係細過 2X，即係嘅甚至1X、0.5X 去測試鏡頭咧。其實咧係對於嗰個鏡頭測試咧，就係唔係好太科學化。咁好似咧佢哋廠商咧就用咗一塊4X 嚟做測試啲85嘅鏡頭咧，咁其實咧佢仲要有2種嘅測試方法，一種咧就係反射式，一種咧就係透射式。咁所以咧其實咧對於嗰個測試嚟講咧，精準度係高好多嘅。咁仲有其實好多唔同嘅標準咧都要留意嘅喎，例如我哋而家用緊，譬如我嗰塊咧同卡式嗰塊都係用緊一塊4000線嘅測試表嘅。咁另外咧可能有啲 YouTuber 用緊仲係舊式2000線咧，咁呢樣嘢都要留意翻呢個精準度嘅。即係我哋啲鏡頭咧，經過表面測試之後啦，咁我哋就再喺呢度去測佢嗰啲清晰度啊，或者佢啲有冇稀標啊，有冇變稀噶嘛。
測完之後啦，咁我哋就再去我哋嗰個超低溫，零下35度啊，外面當然話好熱30幾度，下面零下35度，凍佢8個鐘嚟測試嗰啲鏡頭裡面嗰啲電子芯片在超低溫下可唔可以正常運作。測之後啦，然後咧再放入高溫60度，再烤佢5個鐘嘅，睇佢在熱溫下烈醬冷縮情況下，呢支鏡頭得唔得？啊，因為我哋呢啲咁嘅測試咧係要經過2次嘅，測完之後經過嗰邊高低溫之後再翻嚟再測多一次。最近對焦距離啊，好啊，即係我哋話0.7啊嘛，咁我哋就放0.7嘅距離係咪正常對到焦？如果係唔得或者係去到0.8或者0.75，我哋都唔過關嘅。哪怕係0.71我都唔得嘅，0.7就0.7啊。咁啊0.7嘅對焦超短對焦咧有個好處，我哋啲鏡頭就可以拍到好多啲微企嘅啲作品。依家我哋好多老師都係攞我哋鏡頭嚟拍啲微企。其實呢個測試咧，喺國產鏡頭嚟講咧，我哋係做得最耐嘅。因為我見我所了解，大家同行咧都係測2個鐘或者係1個鐘搞掂㗎啦。我哋係測4個鐘到5個鐘。經過超低溫測試之後冇問題啦，然後咧我哋把我哋啲鏡頭全部放喺呢度。我哋呢個鏡頭咧係360度一個震動嘅，要震動8個鐘嘅。咁震動8個鐘咧就可以測到佢鏡頭裡面嗰啲螺絲啊穩唔穩啊，裡面嗰啲電子芯片啊得唔得啊嘛？因為我哋所有鏡頭咧，佢裡面有啲螺絲位啊同埋啲膠噶嘛。如果你係整得唔牢固嘅情況下咧，佢經過一震動咧，就會把佢嗰啲唔得嘅咧，就測試得出嚟噶啦。其實我哋呢咁樣咁樣震動，我哋100支啊都要震動得都有10至8支係唔得嘅。但係我驚震動出嚟啦，基本上咧你使佢10年8年，佢都唔會話發生鏡頭裡面嗰啲螺絲位甩啊或者係鬆啊嘛。你特別裡面啲電阻，你一鬆嘅話咧，個鏡頭就有問題㗎啦，就咁嘅原因。佢慢慢震，你其實摸摸啊，就好香味，好香味。但係我咧基本上去把佢鏡頭裡面啲質量唔過關嘅咧，可以測得出嚟㗎啦。啊，咁做完晒測試之後咧，就會將 QC Q 出嚟鏡頭啦，當然係唔會賣俾大家啦。咁佢咧就會將佢咧集合起嚟啦，亦都係將 OK 嗰啲咧就再重新 check 一次所有嘅掣啦、配件啦、外觀啦，然後啊先至會包裝入盒嘅。因為我哋卡式咧做離鏡咧做到差唔多20年嘅，做離鏡咧最關鍵嘅一個技術咧係鍍膜技術。咁我哋卡式咧，咁我哋而家發展到第3代嘅嗰啲鍍膜技術嘅。咁第3代嘅技術咧係一種超低反射嘅，所以講咧我哋卡式呢個8嘅鏡頭咧就使用咗我哋最新嘅嗰個鍍膜技術。所以講咧，你會發現我哋卡式嗰個鏡頭啊，個表面嘅熒光啊、感應方面咧係控制得比較好。同時咧，因為咧我哋係配套埋我哋卡式第3代嗰啲磁吸技術，你睇下我哋配埋個內接環嘅。咁所以講咧，你配套其他嘅，比如話嗰啲黑油啊、偏振、ND 減光嗰啲咧，就好快脆裝上去嘅。所以呢啲咧又係我哋卡式嘅呢個8鏡頭嘅一大特色嚟咯。咁佢哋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機器啦，例如 drop test 啦、燃霧測試啦，又或者 UV test 咧，咁咧係負責咧測試唔同嘅鏡片啦，或者呢個 filter 嘅。嗱，測試我哋呢啲啊。因為咧一個係鏡框啦，另一個咧係啲UV 鏡上面啲鍍膜啊嘛。因為我哋呢種係使用啲有腐蝕性嘅煙霧腐蝕嘅嚟測試我哋啲 UV 鏡鍍膜得唔得？我啲鏡框咧，比如話經過1日或者2日嘅煙霧測試之後，佢啲鍍膜會唔會甩？佢啲鏡框會唔會生鏽？就咁嘅原因。所以我哋卡式所有離鏡在出廠之前咧，都經過呢啲抽檢。測試佢啲鍍膜啊，喺煙霧嘅情況下，會唔會話腐蝕啊？鏡框會唔會生鏽？就咁樣。我影下你而家手上嗰個。OK，冇問題。測試嘅啊，全部都係有一個測試喺呢度。佢呢啲機器咧係測過嘅，UV 鏡嗰啲嘅，
UV 嘅測試嘅嗱，好似呢個紫外線嘅嗰個測試，即係我哋啲離鏡咧閂口之後咯，放喺呢邊去測試嘅。測試咧，因為其實咧我哋離鏡上面啲鍍膜咧係受到紫外線嘅損傷嘅，即係我哋紫外線咧一打落嗰啲 UV 上面咧，佢嗰啲鍍膜咧會甩嘅。咁我哋呢個咧測試咧，譬如放喺裡面1個鐘，就相當於你喺外面接受紫外線咧3個月嘅嗰個量嘅。咁我哋啲離鏡一般咧就經過8個鐘啊，或者係12個鐘嘅測試。咁呢啲係抽檢嘅啫，即係證明咗我哋 UV 鏡啲鍍膜穩唔穩啊嘛。咁之前咪有啲客人講咯，你啲離鏡點樣洗下，啲離鏡甩咗膜嘅。就係嗰啲鍍膜唔過關嘅情況，呢個就係測試 UV 鏡嘅啲鍍膜。咁今次咧多謝咧卡式嘅邀請啦，可以令大家可以一齊咧去上到去咧即係呢個廠方嗰度咧，就係睇下咧究竟呢支鏡頭嘅一啲小故事啦，同埋 QC 嘅過程啦、檢測嘅過程。唔知大家對呢啲過程有冇興趣咧？咁亦都係歡迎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啦。咁唔知可唔可以帶到更加多嘅資訊俾大家望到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呢類型嘅影片啦，係咪 like share support 我哋 channel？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嘅。咁仲有咧就係如果你對卡式 EG85 1.4真係有興趣嘅話咧，下面 description 有條 link， 咁你可以撳入去咧就可以睇下個優惠啦，亦都可以咧就而家 SAMsung 已經推出咗啦，咁就可以咧即係有需要咧就可以買噶啦。咁我下次再揾更加多新嘅嘢啦。亦都新嘅話題同大家傾下啦，下次再見，拜拜。